翡翠館呢度，我係嚟管理。以力服人者霸，以德服人者仁。學功夫最重要有冇德。我哋要全面罷工，我哋老百姓只要工人個做要。你哋差人學嘅係鬼槍，係人哋嘅拳頭先係自己嘅，槍頭可以調轉，拳頭唔應該打自己人。但係現實輪唔到我哋話事。我哋呢有少少心意想送俾師母㗎。咁份工做成點啊？還可以啦。唔啱心水嘅，返嚟拳館幫手啦。我介紹你哋游水，游幾遠都得，但係唔應該推人落海啊！我想你幫我拍低打無人裝嘅裝法，我要發揚到全世界。